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美麗嚇。咁今期咧嚟到咗十里銀灘，咁估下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喺邊度咧？睇下我身後嘅呢度咧有個別墅區嚇。喺別墅區隔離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期嘅商業街啦。喺呢度麥當勞啦、生活超市啦、沙苑啦、KTV 啦、包括咧台球室啦、以及咧呢個屋苑。背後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沙灘啦。咁今日嚟翻呢一個位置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十里銀灘咧真係唔係鬼城，越嚟越旺噶嚇。咁今日咧介紹翻套咧拎包入住嘅單位，非常之靚仔嚇，全屋保養咧90%新以上。雖然咧呢個屋苑咧係舊咗啲，但係咧配套夠成熟，去海鮮市場、去銀富市場、去翻巴士站都係超方便嘅。呢度屋苑咧一樓下咧就係一期嘅巴士交通中心總站啦。每一日晚上最遲7點鐘嘅車咧，就喺我哋呢個單位樓下駛出嚇，就係我哋正前方呢一度咧，就係觀山海嘅呢個屋苑啦。今日介紹呢個單位咧，係一個3個露台嘅單位，主人房咧都帶埋一個露台俾你嘅。喺呢個角度咧望到咧呢一個位置咧行過嚟咧好近嘅啫，行過嚟咧都係幾分鐘嘅時間。咁見唔見到咧？嗱，而家整緊呢啲維護咧，就係而家咧呢一度咧都係打造緊一啲新嘅一個。即係一啲配套設施啦嚇，咁而家咧仲整緊嘅，過幾個月咧應該都會有啲設施俾到大家噶啦嚇，咁唔好講咁多，睇翻我哋今日介紹嘅呢個靚單位啦。一生走過看透世界，原是不太完美。成功跟錯失，給你仔細玩味。勾心勾角地鬥爭生與死，天天費盡心機。幾分掙扎進進退退，前路一再面對。願交出這心，不會給你負累。痛心傷過後，強忍沒流淚。請不必躲於黑暗中，跟我並肩去。OK， 咁而家咧嚟到咗單位樓上啦嚇，咁今日咧介紹嘅呢個單位咧就係位於一期嘅觀山海嚇，2梯6伙嘅單位。今日介紹呢個單位咧係一個93個積嘅，可以做到咧2個騎樓。主人房都帶埋一個騎樓俾你嚇。嗱，門口呢度咧就係交標大門啦，轉咗密碼鎖噶啦嚇。咁呢邊出翻嚟咧就走廊位啦，同埋個 lift 口位啦。咁攝影師可以俾個鏡頭掃一掃嘅。咁可以望到翻咧整個屋苑咧，其實咧比較有嗰種去到咗東南亞嘅嗰一隻感覺嚇。今日睇過呢個單位咧，比起8樓仲要更上一層樓9樓嚇。嗱，入到嚟咧呢個廳咧，我感覺咧係好開心嘅，因為個廳好大，望起身嘅感覺咧就唔會太小氣啦嚇。咁親戚朋友多嘅，或者係想要換個好啲嘅居住環境嘅，30零萬呢度就可以擁有一個咁大個廳噶啦。望起身咧同嗰啲1200尺嘅單位咧真係好相似嚇。呢套屋咧你所望到嘅家私家電全部都可以留低送俾你嚇。項目家私、台凳連埋呢一套貴妃椅應該都幾襟用嘅嚇，業主咧冚好嘅，保護得唔錯嘅。咁可以望翻得呢邊咧，呢個牌子香港人都識噶啦，三星嘅呢個電視機嚇，呢度咧做咗個電視區域噶嚇。咁我哋咧喺呢一個角度咧望翻嚟咧，就係對住翻我哋嘅呢一個座向啦嚇。咁呢邊咧睇翻座向，大家望一望啦，朝東向嘅，朝東行。呢個樓下咧對住呢啲椰子樹，對住入嚟翻十里銀灘呢條路。如果咧暑假咧或者節假日嘅時候，呢條路咧都會有啲車流聲嘅。前面咧望湖景喎，你睇下我哋呢套單位個景幾靚，開揚湖景係咪？其實咧我覺得咧真係唔錯嘅。嗱，呢一套單位咧近翻幼稚園啦。如果你係有小朋友嘅，從內地嘅角度嚟講下，小朋友讀書一落樓樓下就有啦。咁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呢度咧水藍天隔離咧，呢度過去咧就係屬於我哋嘅呢個銀富市場啦。銀富市場嘅話咧，平時咧送完仔咧又可以直接嚟呢度買餸啦。咁喺右手邊呢度咧有個惠多多超市啦，有一個麥當勞啦、瑞幸咖啡啦。喺呢度咧食嘢啊、飲咖啡啊、買嘢啊，都係相對嚟講比較方便嘅。喺我哋呢度咧左手邊咧就係一期嘅巴士總站。
咁我哋咧呢一度咧直接有去往深圳蓮塘關口嘅呢個直達屋苑嘅巴士，亦都有去到羅湖嘅巴士嘅。喺呢一度咧正對面咧就有我哋呢個公交站，可以坐我哋嘅呢一個268，或者坐我哋嘅呢一個202，可以去到澳頭，可以去到大亞灣嘅萬達，或者去到大亞灣嘅吳越廣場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個角度嚟講咧，我認為咧，因為佢時間夠耐，所以其實佢個交通咧係四通八達嘅。咁再加上咧，佢呢套單位咧，你可以睇翻佢個牆身嚇。呢層樓咧，業主咧係從來冇出租過，從來都冇即係往外借俾人都好啦，都冇過嘅。所以其實佢呢啲牆身咧，嗱真係你可以認真嚟嗰度呢個望一望嘅呢個角度望翻落去咧，都係好乾淨、好企理嘅嚇。嗱呢度咧呢個門咧好特別嚇，呢個門，哈哈哈哈。嗱呢個門咧佢係一個收入去嘅嚇，咁啊呢度咧佢仲有個騎樓嘅喎嚇。咁呢度咧有個生活露台個騎樓啦嚇，因為業主咧之前咧佢真係打風咧佢驚啦，所以佢將呢度封咗佢，我哋就唔拆開啦。如果你要嚟睇嘅，嚟到現場嚟睇啦，呢度咧冇乜特別㗎，冇漏水性啊嗰啲㗎嚇。嗱，你可以照一照個角度俾大家睇睇嘅。咁呢度咧個鑽石型嘅呢一個即係呢個廚房啦。嗱呢度裝咗呢個消毒櫃。咁呢度咧都係好新嘅，因為佢都冇煮食過。主要咧都係度假嚟住嘅，呢間屋咧真係地板又新，其他都係新新淨淨嘅。如果買樓咧，買翻呢啲屋咧，家私家電又配齊啦，就睇翻你中唔中意呢套家私家電嘅啫。其實我覺得都係好新淨嘅。嗱呢度咧有個窗嚇，對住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嘅嗰個生活騎樓。咁其實呢個窗打開咗之後咧，呢間屋咧就係對流風噶啦。咁啊洗手間咧，嗱呢度咧都可以睇翻嘅，乾濕分離嚇。咁啊，洗手間咧，佢呢度咧，我覺得都幾靚嘅。佢呢度嘅洗手台咧，做得係會比較正常高啲嘅，交樓標準就係咁樣嘅。嗱，呢度有個窗嚇。咁地下咧，呢啲咧全部咧都係我哋呢個木地磚嚟嘅，木地板嚟嘅，講錯啊。嗱，你睇下呢啲牆身咧幾乾淨企理啦。嗱，呢間屋咧其實好特別。點解講好特別咧？因為佢喺呢個細房呢度仲有個窗嘅，所以咧好特別咯。嗱，一個房有兩個窗，其實佢就可以達到對流噶啦。同埋咧，佢個景觀咧，佢個視線咧係好開揚嘅嚇。我頭先計咗條數啦。如果咧你做按揭供樓嚟計啦嚇，俾個首期俾個14.85萬到15萬，貸款咧就貸翻個齊頭30萬啦。月供一個月咧先至1265蚊嘅啫。跟住咧最特別咧係咩咧？主人房咧佢係有一個呢個騎樓嘅，但係主人房呢度咧就有啲瑕疵啦，因為呢度咧係甩咗嘅，呢度咧係有少少破開咗嚇。但係呢個咧到時候咧我可以幫你揾翻個師傅上嚟維修下，整一整應該都係剷開佢，重新鋪過呢度，應該1000幾百可以搞得掂噶啦。咁如果咧你中意個主人房大啲嘅開陽景嘅，做一個風窗咧會更加之靚仔嚇。同埋咧你望翻咧呢個角度咧，佢個感覺咧，嗱擺咗咁多呢啲床啊、呢啲櫃啊，整間房咧係比較闊落嘅，比較通透嘅。佢擺呢啲床啦，全部都係擺呢啲正常嘅呢啲大嘅 size 啦嚇。咁而家咧業主咧叫價咧係34.8萬啦嚇，93個積。咁呢套單位咧同大家咧計翻條數啦，個價單嚟計嘅話咧單價咧就3741蚊，3800都唔到，即係380蚊一尺到啦嚇。頭先亦都同大家講下，我當咧你做按揭俾個14.8萬，月供都係1265蚊，供30萬嚟講，30年嚟計下。咁其實呢個月供啦，其實相當於係就算你買咗唔住，租俾人哋租，你都可以租到呢個價錢嘅，因為似呢啲單位租個1500到1800蚊係完全冇問題嘅。低成本嘅買樓。你就算自己前期享受翻幾年住厭咗，你都可以攞嚟直接收租啊，或者託管俾到民宿去做酒店啊，都係可以嘅。
呢度咧管理費咧就2個3一平嚇，似呢個單位咧佢90零個方啦，一個月嘅管理費咧214蚊到嚇，214蚊到嘅啫。咁停車費咧，佢呢度咧係停高爾夫車唔使錢嘅，停我哋呢啲汽車嘅話咧先要錢嘅，5蚊1個鐘啦。咁如果超出1日嘅話咧就15蚊。咁如果咧你係停1個月嘅話咧，先180蚊業主辦月卡嘅。咁我哋呢一度咧去酒店係好方便嘅。我覺得咧買1期咧比起3期嘅好處咧係咩咧？你係可以步行到沙灘嘅，真係適合咧買嚟度假嘅嗰一種人群，因為你係唔想話離沙灘太遠，但係又同時唔使話咁近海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去沙灘咧啱好隔咗前面1、2座嘅啫，其實位置嚟講係 OK 嘅。最好咧你本人親身嚟到十里銀灘行一行。轉一轉，我帶你親身咁樣行一行呢一個生活圈，你就會知道我講嘅嘢係點樣一個狀況。或者咧，你可以抽1、2日嘅時間咧嚟十里銀灘住1、2晚，感受下呢邊嘅風情，感受下呢邊嘅即係狀態啦嚇。咁啊，呢套單位保養得非常之好，新淨企理，業主嘅狀況咧都係非常之清晰嘅，因為佢係紅本在售，一次性買嘅，隨時都可以過戶，隨時都可以交易。全屋你所望到嘅家私家電咧，都係可以贈送留低俾你嘅。電器咧我就唔講啦，畢竟你用咗咁多年，但係呢啲項目家私嘅話咧，雖然係老土咗啲，但係都係襟用嘅嚇。咁如果有興趣嘅粉絲朋友咧，可以約個時間咧嚟到現場嚟睇樓嚇。咁今期嘅節目咧，我哋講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